以下节目含粗言秽语，只适合成年人收看，18岁以下人士请在家长陪同下收看，敬请留意。本节目内主持人及嘉宾的言论纯属个人意见，并不代表本台立场。逢星期一至五黄昏六点到八点，唔扮高深，但求均真。啤梨漫步，节目主持人啤梨林康正。Are you unquote? We were the beneficiaries of this.斯特，你以前有冇睇過呢套紀錄片啊？即係講呢個冷戰嘅，真係冇睇呢套。冇睇唔緊要，依家有睇啦。幾時啊？因為而家你處身於一個新冷戰嘅年代。嗱，自從尋晚嘅彭斯美國副總統發表講話之後咧，依家西方傳媒今日就話，依家進入咗啊 New Cold War 嘅年代，就一個新冷戰嘅年代。嗱，先講下大陸嗰啲情況點啦。嗱，首先。平時十一嘅黃金週咧，除咗好多人嚟旅行啦，但我發覺香港雖然盡好逼，但嚟個數字都冇前幾年咁多，即上年少，因為上年經濟冇咁好啦，即係香港、澳門冇咁多，今年仲少添。咁不嬲咧，黃金週啲人通常去邊咧？如果即係除咗逼爆呢個咩九寨溝啊、杭州啊，逼爆長城啊、長城之外咧，嗱今年唔見。不見呢啲相，你都唔見我 post 啦。係啊係。唔見咁佢咁嘅情況，即係好多人可能連旅行都冇錢。第二咧就係、是、買樓啊，即係趁住假期就係、是、就買樓。咁就好似前排咧話買500,000樓俾細佬嗰個地產去經紀啊，那個女仔話：，假期中秋節咪去買樓咯嚇。其實大陸就好興，因為平時就唔得閒啊。咁咧點知咧啊？就喺十一黃金週，平時好多人買樓嘅情況，由廈門啊、南京啊、北京、上海啊、廣州呢啲咧，哇！對啲樓盤冇乜人去過嚟睇添喎，甚至超過六成嗰啲樓盤咧係要減價嚟吸引人啊！哇！喺廣州啊，喺好多本身係熱門買樓嘅地區啦，都降價降得好勁啊！佢就話：依家嘅樓市就同秋天天氣一樣啦，係急降、急速降温啊！嚇，佢話。在廣州、深圳、珠海、中山、珠三角很多地區的、即地產公司是大減價、大經銷啊！咁啱史提話，你係咪睇到呢個鳳凰衛視？鳳凰衛視喺呢一個禮拜咧，就我相信大家唔會即係都唔會刻意睇啊！我被逼睇啊！點解要睇啊？鳳凰衛視？我公司嗰架 lift 啊播鳳凰衛視，我焗住要睇，因為佢嗰個咧 show 住嗰個佢幾多樓咧，就喺嗰個 panel 嗰度，我冇辦法焗住睇咁睇啦。哇！呢個禮拜佢係經常性去做一啲專題報告，係講一啲外國樓，即係譬如講喺東南亞嗰啲樓啊，係叫大家啲投，尤其是投資者，小心買外地樓，尤其是泰國樓，又話有好多騙案啊，又話唔值啊，又話個價錢啊比當地人買偏高啊，甚至乎你買咗之後嗰啲所謂嘅咩？咩嗰啲叫做租金回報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假嘅。哇，踩到因為乜值？咁當然恰你泰國咁滯喎，直頭恰啊！但係咧，佢真係唔敢講馬來西亞。我唔知點解，或者可能專題報告佢未講到啦。或者泰國因為之前咩保安咧，係咪機場話打人嘅，就炒鳩個保安。跟住咧，因為你啲嗰啲中國嗰啲船家夾硬去開船，搞到即係喺有40個中國人就沉船死嘅。係啊。跟住後屘即係又話你泰國政府啲人咧就講嘢説話就唔謹慎，咁搞到要道歉。咁泰國至少道歉。買中國政府怕佢咪恰鳩你咯，係啊，恰鳩你咯。嗱，另外嚟講，佢亦都有啲專題報告咧，就係咁講話咧，啲內地，即係佢哋叫內地咧，即係我中國嗰啲房地產咧，又點樣去教大家去買啊？即係基本上係買中國樓，即係將阿肥媽嗰個節目咧嚇擺埋上鳳凰衛視一模一樣。根本上佢將啲時間拆開咗，但其實擺埋一齊都係講緊一樣嘢，叫大家喂救國啊，買樓啊，唔好去外國買樓啊。
唉，咁呢啲就同中國咧呢排嗰啲財經嗰啲新聞咧，玩嘅話中國嘅股市佢冇問題嘅，大家係依家好時候好時機投資中國嘅股市，要繼續跌入市一樣咯。個樓市跌，個股市跌，咪玩夠冇問題，少少嘅調整啫，嗰啲唔係暴跌啊，大家快啲入市。長遠都係好嘅，中國嘅股市經濟好健康嘅，樓市係好健康嘅，就因為樓市係咁跌，股市係咁跌，咪叫人買咯，將啲資金唔好留俾出邊啦，留翻中國啊！即係呢一啲，即係你越唱咧，啲人就越放。即係你唔好當啲人傻嘅。其實你根本上無論喺香港個股市或者大陸個股市，再加埋睇埋美國股市，你要知道根本上邊個係講緊真話，邊個係講緊大話。鳳凰衛視佢就係根本上佢而家就係做緊中共嗰個喉舌嘛！你將鳳凰衛視報導嗰啲嘢調翻轉嚟諗，就知道中國而家實際嘅情況啦。試題傳媒又好，電影都好啦，喺中國嚟講，政治宣傳工具啫，黨嘅喉舌啫。你講開即係好多嘢唔俾講啦。依家最近啊，喺中國啲大學咧，唔俾再搞經濟學嘅去演講，更加唔可以探討咩中美貿易戰啊。咁其實咧，中國大學每個星期或者嗰啲即係好地方咧，會搞咩沙龍啊嗰啲講座，依家唔俾講啦。甚至連中國啲財經啲新聞講咩中美貿易戰啊，或者講經濟下行啊、消費降級啊、討論關於稅務啊、社保問題，全部唔可以講。哇！即係勁過七八講，乜都唔可以講。佢點解？講親咧，第一佢會打擊你份報紙啦，唔會再有國家批俾你嘅資金。係。哇！你話呀？喂，我財經報紙之後，經濟日報、信報唔講財經，佢講咩咧？咁係咯，喂！咁我即係問一份報紙，財經你唔俾講，乜都唔講得，政治又唔講得。娛樂圈嘅新聞你又唔講，咁其實份報紙講咩啊？因為佢點解啊？因為驚咧，啲人會諗到中國經濟而家唔掂啊！因為你一講親咩，一講緊經濟呢兩隻字，就一定係會諗到中國係唔掂咯。哇！依家真係去到水深火熱，人民幣一換美元咧，八月中時話已經係最低啦，依家仲低過八月中嘅情況。咁好啦，美國佬真係識啦，一招封你喉。咁之前就話要拉你個即係你軍方嗰、那個即係。裝備發展部的部長李尚福嘅，咁依家尋日美國副總統彭斯即係華盛頓就發表咗對住呢個智庫呢、這個就呢、這個哈德遜研究所就發表講話，點樣講話咧？佢嘅重要程度或者佢態度咧，就似1946年3月5日丘吉爾喺美國發表個叫咩宣言咧？鐵幕宣言喺72年前啦，當時丘吉爾佢咁樣講。蘇聯同東歐依家就好似整咗鐵幕，呢咁嘅共產主義嘅陣營就係我哋敵人，我哋就好似打擊希特拉一樣咁樣打擊佢。咁就呢份鐵幕宣言咧，就為冷戰就即係就開咗局面。咁之後出現咗杜魯門主義啊、馬歇爾計劃啊，咁就即係開始就陸續就美歐美嘅資本主義陣營就大戰你呢個咁嘅蘇聯為首嘅紅色集團。咁就彭斯講話點解係會去到咁犀利啊？就第一，佢嚴厲批評即係中國好多咩外交、經濟啊，所有嘅政策啦，話中國喺每個方面啊，經濟、外交、民生、社會每一個方面啊，係對住世界不利嘅，甚至佢啲宣傳啊係干預美國嘅政治體系，甚至想特朗普輸，佢想換總統，點解啊？因為貿易戰，習近平中國唔夠特朗普冚。咁若又為咗面子唔肯認低威唔肯妥協，亦都諗唔到你特朗普黐線嘅，唔知點樣去應對，咁唯一嘅方法啦。就好似當年唐英年話：，有生之年見唔到香港樓市會跌啊！於是黃子華喺棟篤笑話咁好易搞嘅，搞掂你瓜咗，香港樓市咪會跌咯？點解中國嘅諗法就一樣啦？喂，我哋真係唔夠你打嘛！搞掂你特朗普，等你輸咗啊，等你冇得連任，咁我哋咪即係個對手換翻咩奧巴馬、克林頓冇咁黐線嘅。希拉里啊，係啊，咁咪可以放我哋佢一馬咯嚇。咁於是即係中國係會干預美國嘅選舉，係咁係正常嘅事啊。你澳洲好多嘢，你都派啲間諜啊，派啲錢啊，走去干預人哋嘅內政啦。順你把口就話，別國就不能干預人哋內政。咁呢個都好正常嘅諗法，但係你見到彭斯喺全方位指責中國咧，係比當年列根去屌責蘇聯，1989年阿魯布殊去鬧呢個中國咧，係更加之嚴厲嘅。咁你可以見到佢呢個咧，即係直情係成個係國家嘅政策嚟嘅，即係可能換咗總統，可能佢哋都係咁樣做嘅。咁當然要睇個中期嘅選舉啦，咁當然都係講到咩呢個共產黨啊，喂最近啊，令到咁多國家同呢、這個即係台灣
斷交啊，即係當然都指責埋佢呢啲事啦、啊。又話即係中即係甚至提出好多嘢，包括依家咧美國就會限制好多監控嘅科技俾呢個咁嘅中國。咁、中國依家係咪大數據咧？係即係透過咗啲咩 WeChat 啊，透過嗰啲咩淘寶啊、支付寶啊、微信去支付啊，就知道實所有好多喺網上面俾錢啊嗰啲人嗰啲所有數據咧，就我之前都講過啦，馬雲和馬化騰被中國就一進入了一個數據列寧主義，就全方位監視。咁、有冇睇呢個張學友佢演唱會喺大陸咧？咁好多嗰啲通緝犯都走去睇啊嘛。嚇！咁我依家話嗰啲咩面部佢識別啊，即係俾嗰啲監視嘅器材，即係對天眼去影到你咧，七秒鐘或七分鐘之內就認到你個人就拉到你。咁有好多通緝犯咧，去完張學友演唱會，周杰倫演唱會都有咁嘅情況啦，就俾天眼去影到就即刻俾人拉咗啦。因為張學友都話呢個真係我哋國家科技的進步、其實就跟你說，其實這裡不是中國國家科技進步，因為很多這些科技中國連晶片都搞不定，薯片都生產不好，是吧？月餅都不行，是啊，是吧？怎會有這些科技？其實這些科技絕大部分都來自美國的輸入，現在對美國這樣說、所以這些人工智能、人面的識別、大數據我們不再運給你中國，看你還搞什麼列寧數據主義，你說什麼科技進步了，當然、很多這些辣椒、再加上現在白宮就很多中國留學生簽證不發，之前說三年改到退一年的，現在直接是直接不發給你，他說今年美國、駐華的大使館對中國留學生的簽證是大幅收緊，每日、是超過三分二中國留學生的簽證是被美國大使館拒絕了、甚至六月開始 是拒絕的百分比是八成至九成，哇，是二十年來最嚴厲啊！甚至咁樣講，特朗普公開講啦，如果要一係要公平貿易，一係就唔準同中國做生意。呢説話同邊個講咧？最近就同呢個 Google 講，亦都同呢個墨西哥、加拿大即係簽訂呢個新貿易協議嘅呢啲國家講啦，就係、如果邊個就同呢啲非市場經濟國家，包括中國、去做生意咧，第一。因為要有公平貿易，否則就不要跟他做生意。如果你跟他做生意，我們所簽的協議就全部消失、北美再想成為創造業手工業的龍頭就打回原形了，即是現在是威脅所有盟友，包括墨西哥、加拿大、日本、印度、南韓、甚至他的公司 Google、甚至之前說你蘋果不如回來去美國去生產、就說你不可以跟中國做生意，即你可以說你霸道，但他真的 全方位就去封殺去中國啦，咁依家有呢個消息啊，話十一月美國就唔單止南海，甚至太平洋整一啲即係聯合嘅軍演，係全球啊好多地方同一時間軍演，咁有咩意思呢？就話俾中國聽，我哋美國全球係可以同一時間有多方面嘅戰線都可以打咧，即係等於當年嘅納粹對德國，除咗東線大戰你蘇聯，西線亦都可以大戰你歐洲，哇，係幾條線可以作戰嘅。呢番咁嘅説話，呢、這個全球軍演如果真係演咧，就話俾你中國聽，同一時間我喺台灣海峽、南海、東海全部可以搞鳩你。不特止你咩盟友咩伊朗啊、俄羅斯啊、土耳其啊、你金仔啊嚇嗰啲拉丁美洲咩委內瑞拉啊、秘魯啊，甚至嚟翻非洲話俾你聽，我同一時間喺全世界美洲、非洲、太平洋、南海、東海、台灣海入全部可以發動佢戰爭，中東地中海全部都可以，我哋就有咁嘅實力，你唔信啊？下個月的全球軍演就話俾你聽。哇！如果咁樣講，其實應該《環球時報》好快咧，或者係啲即係啲嗰啲五毛報紙就會有啲散文出嚟話，又話咩三日之內可以解放軍可以鏟平美國啊，或者又話一個禮拜小時搞掂台灣啊。係啦，嗰啲應該啲新聞應該好快又出。因為到時軍演咧，一定啲軍艦喺南海所謂自由嘅海域穿插插啦，喺自由空域台灣海峽嗰邊一啲軍機又穿插插啦。但暫時你見唔到中國有咩反應？佢有咩反應？今次中國佢算醒啦，佢點解咧？點解係十一月咧？係點解？因為十一月就美國中期嘅選舉啊嘛。哦。如果中國有咩亞洲、亞洲有咩反擊，一刺激到美國嘅選民，你共和黨同特朗普啲強硬派嘅票係咪會大升啊？係，冇錯。咁呢個咧，即係中國暫時都睇定先啊！即係今次都唔算蠢，因為啱講到咧，即係話呢個咁嘅鐵幕嘅宣言嘅。再版啦，嗱當時就話你個咁叫咩柏林圍牆啦、三八線啊、深圳河啊、東歐嘅鐵幕啊，就係代表咗
社會主義、共產主義和資本主義的分野。咁依家唔係啊，中國都冇咩圍牆，咁中國亦都有圍牆嘅，嗰、那個叫防火牆。互聯網嘅防火牆就將中國14億人就同全世界隔絕。入邊咧喺呢喺防火牆入邊咧就實行咗叫做習近平新時代啊，具中國特色嘅習近平新時代新思維，具中國特色嘅社會主義。外邊就係西方嘅價值觀啊，自由民主同埋資本主義。咁依家咧，其實咁之前習近平話咧，即係喺訪問東北時候話，依家中國要自力更生啦。咁自力更生其實呢番説話咧，喺毛澤東60年代都講過。當時中國政府毛澤東又要打擊呢個美帝主義，同美國做敵人，要打擊蘇聯嘅修正主義，打蘇修又同蘇聯做敵人。咁於是當時係即係內外交困啦，入邊又冇錢，要同咩人做朋友？咪經濟援助咩阿爾巴尼亞、坦桑尼亞、讚比亞呢咁嘅國家咯。咁咧習近平同援助非洲、土耳其、伊朗都係即係大家都一樣。自力更生就中國經濟最差的年代，咁最尾你經過文革，經過民咩自力更生咩大躍進，你咪唔掂咯，所以先要搞改革開放，要對外開放，放棄階級鬥爭，向全世界即係話俾聽，我哋開始實行市場經濟。咁而家中國咧都係即係重蹈覆轍，咁誒大搞民族主義啦，咁有咩情緒啫？就講經濟情不滿嘛，就轉移到民族主義，就話我哋依家要打擊嗰啲咩台獨、疆獨、藏獨。疆獨啊，即係呢啲嘢咧，港獨啊，澳獨啊，呢啲咁嘅五獨咧，加埋美國咧，就要亡我之心退不死啊！人哋而家都唔係亡你之心啊，擺到明就視你為頭號嘅敵人。咁於是香港咪一班友，包括梁振英、董建華，係咪猛咁講？即係香港好多港獨嘅，其實就睇準咗中國共產黨政府咧，就次次都係將呢啲咁嘅外邊嘅不滿嘅視線咧，就轉移成為民族主義，轉移為呢個咁嘅即係挑起民族嘅情緒。咁其實梁振英咪睇到呢啲嘢，咪最近有發言咯。除咗想保住自己嘅地位，亦都係想回潮咯。所以你見到梁振英呢個咁嘅黨員咧，真係知道對共產黨嗰個心意啊。咁依家進入咗新嘅即係冷戰嘅模式啦。咁你見即係你見到啦，嗱中國。即係除咗會掠你水、掠你范冰冰嘅錢，呢14億人民咪會變成炮灰咯，搞咩民族嘅主義咯？即係中國人啦，係好慘，不過中國人又退咗仇啊！咁美國咧最近咧整咗一個叫咩？美國國際發展金融公司，呢、這個公司有咩咁巴閉咧？就向全世界提供600億嘅美金，去幫助佢哋搞基建。咦？你話呢個 idea 咁似曾相識嘅？一帶一路就係啦，就話俾你聽，你一帶一路又投資退幾百億嘛，我又投資600億對美金，就同你一帶一路打對台啊！我依家係全方位封殺你，連你嗰啲咩伊朗啊嗰啲封殺不特止，你非洲我就搞呢個叫做美國國際發展金融公司喺東南亞、喺中亞、喺非洲搶翻你中國嘅生意，你有亞投行。我有國際貨幣組織有細銀，雖然都唔實際上唔係美國嘅，但都聽美國佬話嘅。你啲軍事啊，我有北約去搞鳩你；你有一帶一路啊，我就有美國國際發展金融公司，我同你打對台，睇你中國死唔死啊！不過中國都唔係完全冇盟友嘅嚇，我哋睇一張圖啊。就係呢張圖咧，就係非洲讚比亞嘅國營英文報章。喂，咁應該寫即係佢英文報章應該寫英文啦，或者你最少都寫呢個咁嘅非洲文啦嚇。作者 Stephen Sutton 啊。啊，佢又整個咁嘅即係殘體字咁咧，讚比亞總統呢個輪鼓就話：，只要人哋對我退咗贊助，咁我哋都要即係唔理嚟自東方西方，我哋都要俾翻啲甜頭對人哋嘅。哇！嗱，你好似佢表面上係拆呢、這個。中國鞋實際都係嘅，但係佢就話俾你聽，我哋非洲有奶便是糧，你肯贊助我，我就即係對你好啦。所以你覺得翻翻嚟啊？喺非洲佬最尾會掰你一帶一路啊，定掰你呢個美國國際發展金融公司咧？依、這個好清楚啦，係咪啊？唔使鬥啦，如果其實好簡單嘅咋，你嗱美國佬攞住呢嚿錢就抌落嚟，中國又係攞嚿錢抌嚟，但係要問題就係睇下中國嗰嚿錢喺邊度嚟先？中國嗰嚿錢好大部分嚟自香港嘅，咁亦都可能好關鍵地睇下而家即係接到范冰冰啦，即係范冰冰啦。嗱嚟緊咧東大嶼山嗰個島咧，又話可能一初步估計有5000億啦，可能要依5000億一定係一帶一路嗰啲哦，佔咗九成啊！
隨時佔九成。如果立法會佢而家睇下佢開始復會啦，佢嗱嗱聲可能要通過啦。如果通過唔到嘅話咧，係會直接影響一帶一路派錢。咁如果咁樣影響到嘅話咧，就賴嘢啦。係啊，咁咩高鐵啊，全部呢啲都攞香港人錢嚟補貼呢個中國搞咩一帶一路啦，包括啦嚇，即係仲有好多事項，即係補貼中國嘅經濟啦。咁你可以見到即係非洲成班人有奶便是糧，西瓜靠大便，遲早啲一帶一路咧喺嗰邊都玩完。咁我睇你依咩一百毛話中國即係貿易戰佢贏硬啊！我俾數據你睇下，先講呢個農業。中國依家有20亿畝嘅農地，美國係有28亿畝。哇！喺糧食嘅產量每年啦，中國6.2亿噸，美國就5.8亿噸。咁好似中國嗰個效率就好啲喎。但生產成本咧，美國係一，中國1.8。即係表示依家貿易戰咧，係對於中國係傷啲嘅。喺農業對人口，中國係差唔多4亿，美國即係600万。咁人哋影響其實都600万啫，600万成本又比你低。你中國影響到依家係即係大約40%嘅人口啊！依個你憑咩同人鬥？於是中國依家咧就發行30亿美元嘅主權債券，係今年係第二次啦。因為其實喺對上14年只發過一次嘅。咁快今年之內又發兩次，就想發呢個美元債券吸引到啲外資啊！咁點解美元？因為你知唔通人民幣債券啊嘛，人民幣唔值錢啊嘛，即係非洲啲一帶一路啊，你都係用美元去資助人啦，唔係人民幣啦。你知，所以阿莊就話：，彭師兄覺得佢好開心啊，係有好多人都非常之開心。不過，係咪天無絕人之路咧？對於呢個咁嘅中國大陸，咁我哋實際上睇翻情況啦。嗱，國務卿美國國務卿蓬佩奧就下星期就訪華，咁佢話對話大門就未關嘅。雖然美國嘅國安部長啦，加埋彭斯就係咁屌柒呢個中國。咁白宮都話12月咧，中美係可以喺呢個咁嘅即係呢個咁嘅即係20国高峰會喺阿根廷首都布宜諾斯艾利斯就重啟談判嘅，即係喺呢個中期選舉之後，即係美國嘅白宮經濟顧問啊庫德洛咁樣講嘅。咁都唔係完全冇轉機嘅。咁下年就係中美建交呢個40周年，咁睇下你有咩轉機咯。但係講到尾，一日你唔認低威，想打面子戰，一日你都唔掂啦。除非中期選舉，共和黨大敗，我自己預計第一，眾議院佢未必保到，即係參議院就應該就保到，昆你都咁底。但我自己佢預計咧，眾議院啊，隨時喺呢個咁嘅全球國軍演南海之演啦，同埋呢個貿易戰之下有出奇嘅結果啊，隨時參眾議院。共和黨都唔會有咩大損失，不特止仲要補到啊！咁到時候，特朗普咪仲惡啲咯？我就希望會係咁添，所以快啲打電話俾美國所有朋友拉票啊！食窮民主黨就票投共和黨。好，下一節翻嚟就屌柒。今時今日喺香港，唔識翻幾句廣東話係會餓死噶。可以點做 ？I teach you 廣東話 in a 飲茶 way。買翻套廣東大飲茶，跟我學翻幾句廣東話，咁就包唔會餓死啦。